我試呢個先。Shopping mall 咁樣嘅呢個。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May 啊。今日咧亦都係瞓到自然醒，然之後過隔離前邊呢個商場咧食個午餐，然之後開始我哋嘅行程啦。咁我嘅行程咧今日咧就會去北山大院啦，同埋一個倉庫嘅。咁一個倉庫咧就有啲懷舊嘅 feel 喺度啊，年代嘅 feel，好似一個 cafe 文青嘅地方，有啲二手衫賣咁樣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在夜晚黑咧就去食潮州嘅牛肉啦，火鍋。希望大家睇片之前咧讚好同埋訂閱啦，希望大家可以睇晒佢啦。我拍片嘅方式咧就係會比較係仔細咁樣去行去睇嘅。希望你中意嘅話咧繼續支持啦。咁呢個珠海嘅商場咧非常之大，亦都好多嘢食嘅。咁我哋咧就琴日經過咧，就見到有一間都好想試下嘅咧，就喺呢個樓上嚟嘅。咁我哋而家就去食我哋嘅午餐啦。好啊，試下咯。我想食可以食呢個涼皮咯。入去啦，入去啦。鴨湯，試下先。有冇飲啊？我飲嗌咗個。我試下。嗰個有三個細麵啊，不過。夠酥啊！一般般咯，淡味嘅其實你試下。哇！呢個係2斤嘅醬爆骨啊！呢個。哇！睇下，哇！你睇下，啊，好多啊！呢個係肉燥麵咩？好啦，呢個小麵嚟嘅，有3款小麵。呢個應該係肉燥啊，呢個係肉燥麵。番茄蛋麵呢個咧？呢個係番茄蛋麵。番茄蛋就撈麵，肉燥就湯。試下細嚿先。冇肉啊！都好熱。但係呢啲用手食先好食。好腍又好腍。有一個麵筋。有菜。好，影一張全相。呢個真係呢個好食喎，呢個我覺得我哋食得晒咯，呢個。因為佢個肉唔係好多㗎，佢個軟骨都好味啊。呢個係故事係Dragon 即係超過之前。好味啊！呢個都好好食。呢個仔中意食。咁你就試下呢個番茄撈麵啦。OK 啊，好味啊！阿仔你會中意食。呢個你使唔使嗌多個啊？呢個。唔係，食呢個先。嚇？好。呢個我中意喎。仲有豬血。跟你試下。麵筋。買呢個麵筋真係好食，佢個汁好食啊嘛。試下呢個呢個麵係一樣嘅啦，不過係個湯睇個湯嘅啫。佢啲麵粉都係自己做嘅。阿仔咧？
北山大丸呢頭。我睇下而家我哋喺邊先啊，老公。由於北山，有啲 coffee shop 嘅 coffee shop。哇！呢個好食啊！酥炸小魚好食。呢度咧就有呢個沙灘。哦，我想食呢個啊！想食呢個牛魚冰。呢度咧一樓咧都係一啲嘅 coffee shop 啦，你可以嚟呢度超啦。呢度都係 coffee shop 嚟嘅。跟住呢度就有箭嘴個牌，寫住北山大丸。呢度一次。呢度就係北山大嶼啦、楊氏太宗祠啦、楊侯唔知咩計山北山舊貨倉啦，我哋就行呢頭，就係呢頭啦，就係呢頭啊，山大嶼。呢頭啊，就係呢頭啦。呢度就係我哋想嚟嘅地方，想嚟行嘅地方。Panda， 我想食啊！我想食一個啊，有珠海嘅字，我想食 Panda。你想食邊個啊？有北山大丸嗰個屋喎。你想食邊個啊？有珠海嘅北山。嚇？食個西瓜。食個西瓜 ，OK。有個西瓜。我要食 pan， 我要食紅，我要食呢個啊，我要食紅貓。你要食咩啊？喂，呢個都靚喎，喂！喂，呢個北山大丸靚喎，呢個。食珠海兩個字。我只係食珠海兩個字。一個西瓜，一個紅貓。一個棒棒糖。一個棒棒糖。總共幾多錢啊？老公你嗰個咧？棒棒糖啊！你真係食 ，OK。Cute。18蚊一個啊！18蚊一個。就這2天。嗯？牛奶味啊！我中意呢啲嘅，我中意呢啲小飾品。呢個咧係咩廟咧？睇下先。唔係廟嚟嘅，祠堂。5個茶壺啦。你去呢度睇下，咩嚟㗎？大頭相。哇！情人牆啊，喂！
个有免费的试饮，可以试喝一下。照相館。三位澳门小吃，或者说是蛋饺小哥，现在呢個咩嚟嘅？可唔可以入去睇下？招租嘅餐廳嚟㗎。大家淘寶下咯，定北山嘅咩店啦，有乜柒都有。我呢啲舊嘅屋啊，原來係呢啲舊嘅屋啊，好似以前大院嗰啲，但係呢個係食嘢嘅喎，餐廳嚟嘅喎。呢個話楊氏大宗祠咩陳列館咩舊放出埋北山商業街嘛？嗰度係有。嗯？嗰度係有。好啊好啊好，睇下先，攞住嚟翻嚟。我話呢間嘢都好有情調喎，我覺得好有 feel。我喺呢度咧，即係好靚喎！呢度龍貓啊，我覺得呢頭好值得嚟行下北山大院，因為我第一次嚟，有呢個深夜食堂啦、庭寮文化啦，山大院，北山大院我哋咪睇咗啦。呢啲係一個好文青嘅地方。呢個值得喺呢邊行，行邊邊？行咗呢邊先啦。哦！呢個係一個髮廊，呢個係一個吉吉 coffee shop。哇！佢呢個電視仲老過，佢呢個電視仲老過你阿媽細個嗰陣時嘅電視。你公公嗰啲電視嚟嘅係公公年代嘅電視。哎呀，佢個電話都係好靚啊！佢呢個睇下先。嗱，以前我哋嘅電話咧。都唔係撥輪嘅，呢個假嘅，冇撥輪嘅呢個。呢個就真係電視，即係我哋以前咧好多年啦，許冠文、許冠英，嗱呢個許冠文幾好啊！我中意呢個電視。食得好開心。垃圾鼠、垃圾桶，我又不是垃圾桶，啲人放啲垃圾喺度。呢度一條，呢一條，我哋行邊條啊？你怕？誒咩啊？嗰頭啊？
咩亭咩寮啊？咩文化？叫做咩？呢頭咩嚟㗎？呢個係咩字？咩咩？陳小香，呢頭，呢頭。珠海市歷史建築，北山正街北巷。文明戶，佢都寫住嘅文明戶，搞笑。就係呢度啦，嗰個咩文化小路其實就係呢度。你睇下落去裏面係咩嚟嘅？哦，裏面係一個荒廢嘅屋嚟嘅。裏面係一個荒廢嘅屋，荒廢咗嘅屋。呢頭庭寮文化，哦 ，coffee shop， 北山市，啊 ，coffee shop 嚟嘅啫喎，我見到小蜜蜂啊，飛動沙場中啊，你要行返去嗰邊，我覺得。啊？買咯！呢啲小茶，呢啲好似我哋元朗嘅屋咁樣。麻雀館咁樣，麻雀館嚟嘅。寬帶喎，咦？仔睇車啊！哦，睇車啊仔！我哋已經行返呢邊啊，頭先我哋行過呢邊啊。北山食巷，綠色。呢邊行埋一邊啊！真係好多車喎。Cool， 你呢個牛蛙幾 cool？ 牛蛙雙人瞓喎。
紅豆糯米糍。哎，有刺身啊！吞拿魚啊！吞拿魚。Italy。哎呀，大王哥啊！3000啊，係啊，咪太清楚。睇住，唔好行出去，好多美團送外賣，乜嘢？山大丸咧，前面啊，德山大丸啊，見到呢個。我哋嚟北山，冇理由冇去北山大丸咁咪先。做咩行咁我虐待隻狗咯。太快啦！係啊，但係你嗰個舒服好多嘛，而家。頭先我哋去個 locker，哎呀唔記得拍添，應該去個 locker可以放低首半個鐘頭免費，之後每1小時咧就3蚊，全日就24蚊。咁應該北山大丸就應該試下呢個。會唔夠大啊嚇！保護廣東省文物保護。OK， 我哋而家就去咯喎，開始。哇！呢個北山大丸啦，兩排嘅燈籠，因為咧就有個花圃嘅，呢兩邊都係一個對稱嘅花圃。我有兩個鼓喺度嘅，兩個搖鼓嘅，兩個搖鼓啦。我睇啲橫梁先。哇！有個好靚嘅屏風啦，哇！呢啲好高喎，嗰個門檻超高。好靚嘅屏風啦，跟住咧就有門神啦，呢叫門神，左右門神，會背光，睇唔清楚個門神。好啦，跟住呢度有啲須知啦，哦，佢有分時段嘅，8點半至11點半啦，2點半至5點半嘅。唔好吐痰啊，唔好亂拋垃圾啱啊呢啲。唔好吐痰，唔好亂拋垃圾，唔好周圍摸，唔好整壞你啲嘢啊！唔好帶寵物。就是這個。對，這個算是燒什麼嚟㗎呢個？我去叫一下。哦，放影相，我哋去休息一下先，使唔使？放影相嘅。睇下呢個。杨桃庵出生在广东省香山县香山乡。
也就是现在的珠海市南北北山村。画面上北山村正街这栋正在修建的民居，就是杨跑安故居的原址。杨跑安就出生在这里。在这个是古文的练唐诗宋词只能拍到这个。杨跑安12岁考入广州高等学院，公眾不忘。1912年，也就是辛亥革命爆发紅色三傑， 16岁的杨跑安佢叫紅色三傑啊，南平三英。也就是今天已有100年历史的前山中学。在任教的1年多时间里，校长经常在教室原本就左邊工资做佢中意呢啲梅沙子。哇，好有 feel 啊！呢啲位。前面他们都有。哇！呢啲我中意，呢啲我好中意。我中意睇呢啲古建築嘅，我中意。小心，個鐘雕龍嘅鳳鐘，啲舊嘅建築物。呢啲真係嗰啲人哋嘅祖先啊，人哋嘅祖先。人哋嘅祖先我就唔影佢啦。以示尊敬，影人哋唔係咁好先。呢啲係咩嚟嘅？睇下。哦，祝福符。係個大鼓哇！好多年前嘅大鼓。佢仲有個勾勾添。哇！咩嘅？哇！啲嘅牌匾字，呢啲好耐㗎，呢啲一火燭就大件事啊，燒晒。校鐘，哇！呢個好靚，呢個係一個鳳，一個龍，一個鳳嚟嘅，呢係一個鳳嗰啲。一龍一鳳。好宏偉啊！呢啲台都孫子家私嚟，呢啲就咦？你係有間房喎，我哋入去睇下。啊！呢個獅子，呢個獅子，阿仔你睇呢個獅子，呢隻獅子喺度，呢隻獅子要影啊！呢啲係特色嚟嘅，雕工啊，同埋呢啲啊，以前中國呢啲雕啊。咁一啲有講係一啲農民運動趕集所啦，有一啲就係壯大國民革命統一戰線啦，呢啲就係呢個第二次全國代表大會啦，加上一啲嘅國民黨徽，
鞏固國民革命成果。孫中山追悼大會。哇！呢啲真係〜哇！呢啲好耐㗎啦，呢啲真係孫中山。馬克思主義醒覺青年。加入光州共產大冊。等等。好，睇呢個先。1923年前上。呢個自己睇下，我唔懂。仲呢度劍南民主，自己睇下。自己嚟睇下咧，呢啲我覺得都好值得嚟睇下。呢啲係好有。哇！呢個煙斗，孫中山先生呢煙斗係咪啊？呢個煙斗係邊個㗎？咦，佢喺呢個玻璃度寫字㗎喎。呢個邊個係煙斗？馬克思主義。呢個邊個係煙斗？哦，楊包安寫作時用過煙斗。呢個就係呢個楊包安。哦，其實呢個紙係紀念呢個楊包安呢個人嘅，呢個人楊包安呢個。呢個祠堂都係佢㗎嘛，都係佢其中一個嚟㗎嘛。係咯。參加革命嗰啲30幾歲就好有名。啊，就係紀念佢嘅。啊。比較能見得到啊。下次他來我們公司，我們公司演。開天闢地，5·4運動前。5·4運動，可能係個銅像啦。你睇，哇！呢棵樹都好靚喎，藝術嚟嘅，呢個係 art 嚟嘅，就係我覺得非常之靚。係啊，靚啊！佢呢盤景，呢啲藝術嚟嘅大佬，花壺都好靚。呢啲我中意呢啲。張學山係4歲。係啊，搞革命啊嘛，即係而家嘅共產黨以前好早期嘅 leader。手含冤獄學看世界 ，OK。嚟睇下呢度先。眼開世界。東道日本。手含冤獄。知道你咩獄係啦？呢個咩獄啊？周陳天華。呢個30歲，所以72烈士全部都後生仔，應該係包括埋佢應該。當時嗰啲先係咁黨的策劃地咧，革命後社孫中山從世界已經根據利益受主導人傾向從而埋下革命嘅種子。
楊氏大宗祠，清代建築群，省級文物保護單位，南屏鄉北山村民封純樸，尊師敬重教，具有豐厚嘅歷史文化底蘊。晚清以來，這裏中西合璧，文化薈萃，人才輩出。楊包安就是在這裏度過了他的童年。楊包安。星。全对我们的三观发生了变化，应该是。10位監察委員雕像群，高層嚟㗎啦。10位監察委員，以前係3次新意革命。仲有一個，呢個細，哇！呢個衣車，哇！呢個衣車正啊！呢個衣車，古董嚟嘅呢個，同埋呢個箱，我就係欣賞古物，呢啲古董啊，對古董有興趣，對古嘅建築有興趣，呢啲古物有興趣，呢啲死難烈士英雄錄，1945年4月。革命英雄。哇！呢個電話正啊，喂！呢個就係我以前嘅電話嚟㗎啦，呢啲而家成為歷史文物啦，呢啲正嘅正。杨文伟先生是杨桃庵最小的儿子，
杨文伟随家人到香港参与党的牧野活动。1945年，组织上送杨文伟参加东江纵队，后来一直从事隐蔽战线工作，直到退休。解放战争时期，他参加过陇南战役、孟良垛战役等华东战场的多场战役。1984年离休后回老家珠海定居。我小时候，跟这个都是我最这个时候嘛，結束語啦，最後啦。牛青年自律，以前嘅思想其實舉家投身革命，培育紅色家風，舉家投身革命。好，咩事啦？好，睇完。呢個門口呢個陳列館，我哋要攞袋啦。咁咧用微信 scan 就可以嘅啦，微信 scan 佢咧就跟佢程序預付錢，預付3蚊，咁就可以啦。守半個鐘投煙費。OK，個包包咧上去攞翻。好啦，我哋行埋呢頭啦。喵喵。所以铁不住这玩意儿，哦，購物倉係做一啲購物倉，有星期嘅購物倉。隻貓貓。購物倉好似有嘢食喎，哇！係咩嚟嘅？呢個倉庫係一個，哇，好靚喎！喂，飲杯嘢落噃，我哋不如，喂，坐喺度飲杯嘢啊！我想喺度超下，喂，你坐呢頭啊？係咪漏晒台㗎？坐呢頭啊！啊嚇，假㗎，79個3啊，可能。假㗎，配豬嚟㗎，嗰啲叫做貝殼嘅做嘅豬。我哋揾地方，喂，坐下啦，不如我想喺呢頭超下啊！我想坐下呢啲凳啊！我想喺度消費一下。哇！仲有啲凳好舒服。Shopping mall 咁樣嘅呢個倉庫一定要嚟，我覺得。同埋呢個係一個舞台嚟嘅喎，呢個係上課中喎。喂，呢個都有呢個電視，嗰啲係賣舊衫嘅。哇，舊嘅啦，OK。哇！呢算盤，哇！呢個貴。我追呢啲古舊嘢。
先。唔貴嘅，呢個咩嚟㗎？相機。哇！呢啲電視，呢個歷史感。但呢啲我淨係中意睇咯，我唔中意收藏呢啲。哇！一部舊嘅街機喎，Street Fighter 架舊街機。呢啲買啲 second hand 衫呢啲唔係。時間我喺度買，有啲舊。木嘅係好嘅，係啦，呢個得即係唔會爛翻，即係有少少人。哇！寶麗來，呢啲寶麗來。老公你過嚟啊，睇下好多寶麗來喺度。寶麗來咯。好多呢啲。呢啲係寶貝寶物嚟嘅，喂，可以嗌我哋啊，可能，去攞啦。就買㗎咋，所以我知道有維修，等個老闆啲嘢。好，我再行個圈啊！凍啦！睇下先，有拉麵。哇！呢啲好得意嘅，呢啲好得意，超可愛呢啲，咁有歐式嘅歐洲色彩。呢咩嚟㗎？小狗啊！呢啲係琉璃嚟嘅，應該係。呢啲係琉璃。呢啲係珍珠嚟嘅，係。呢啲係琉璃。哇！對。購物谷倉庫，購物倉，手風琴。三大件。现在三大件是多少？做佢個餅啊嘛，所以其實都要買樓一定要有
剪頭髮喎，可以剪到咁樣嘅喎。你想要邊個頭啊？可以剪到咁樣得嘅。活動進行中，此居就 bra bra。好啊。呢係咩？書啊！我呢冇。怪書店。買咩怪書啊？呢啲好細啊！呢啲咁樣，所以叫怪書店。教會咯，陣味，好大陣味。啲皮啲鞋味啊，二手鞋味。呢個好 free 好靚，好超。呢啲係縮銀嚟嘅，全部縮銀嚟嘅，銀色。呢種風扇我以前用過，呢種風扇。那個北山大院那個停車場啊，呢隻係呢兩個嘢放車嗰個嚟，廁所咩？咁你5個人？係啊，我呢5個人都係啊。婚紗，哇！二手婚紗好恐怖喎，我覺得。呢個倉庫就行完啦。好，倉庫就行完啦。係啊。有牛肉，生蠔街。係啊，呢間。有冇坐啊？好啊。幾位啊3個。入邊啊？話琴日呢個好大，啲肉高。嗰啲牛好都掛晒喺度嘅。3位邊行？好啊，呢頭啊。活人。呢就係瓷人啦，呢個咧就係瓷病肉，因為呢個係兩份嚟嘅，咁仲有呢個就係雪花啦，雪花擺到。好大隻，雪多水之後大。橫琴號咁大隻嗰度。瓷
慈仁先，唔好應該要試下呢個慈餅先，呢個慈仁呢個好食。8兩鐘。先，哦，好魚麵啊！有呢個雪花圈，啲太滾啦！太滾你啲牛肉好快啊！係啊，你要約翻少少個火先得，係啊，因為好快過咗籠嘅。果龍隻銀啊，邊隻好啲啊？邊？你食啦，你食啦，你兩塊你食啊。接下去也是2份是嗎？對。都 OK 喎，都好 OK 喎呢個都。我今日去試呢個，係咪都 OK 啊？OK 喎，掛咋？好過琴日嗰啲牛肉啦，後面啲牛肉韌㗎。琴日嗰啲牛肉韌。我中意生生地。呢個可以成大塊你都食到，真係軟麵。啱啱俾我嗰邊經過，呢個係慈仁啊嘛。慈仁係永遠係，所以我哋成日嗌佢咧，佢係一係最好食。落兩隻蠔啦。水㗎，一攤開咗佢冇折埋啊嘛，我哋平時有啲折埋啊嘛。嗱，佢應該薄起嗱，好細，薄起就好細。好味嗰個。佢炸腐竹都好食啊！炸腐竹都好味啊！咩啊？你個蠔要唔要啦？係咪好食啊？好流。熟漏嗰下，熟晒啦，啱啱好啊！熟晒啦嚇，太老咧唔好食嘅。我覺得呢間 OK 啊。我試下呢個。
好味。落多啲落。皇后一攣就食得。牛心定脆肉鯇魚片，脆肉鯇魚片。食得啦，攣啊，好薄啊！佢嗰啲脆肉鯇魚片。怕嘅，六圍啲都唔怕㗎，碎話。攣啊！啲六圍啲都唔怕魚，因為佢唔會溶㗎嘛。好味啊！係咪好味啊？冇泥，係啊，好味啊！叮咁多泥嘅，啲嘅啫。咩？唔好食咩？大隻，琴日咁大。哇！琴日都冇飲唔晒啦，我哋飲呢個魚我真係。琴日飲咗8支。好啦，我哋試下呢個。呢個係鑑賞級。鑑賞級耶！點解？甜啊嘛！佢哋唔覺得我係小朋友。你嗰啲高啊嘛，呢頭唔係好膩嘅。甜嘅。哇！呢個好飲過琴日嗰個喎。真係有少淡淡啲花香味。琴日嗰個麻麻地，係啊，呢個有花香味喎。呢個應該去超市睇下有冇啊，買2支翻去啊。呢個好飲喎，我覺得呢個好飲啊。琴日嗰個麻麻地啊。呢個有花香味，呢個附近對面係咪超市咯？對面都有超市啊！神宇超市嘛。就係多半斤，因為半斤嘅份量。係550蚊，我哋今日食咗。嗱，我哋呢度翻香港啦。香港是客人翻香港。對，我希望你是早上來。你車7人車嘛？唔使啦，唔使包車。包車要800個傻嘅真係。300蚊或者1千。我都冇。嗱，不要相信非法拉客人員啊！即係呢啲啊，不要相信佢哋啊。巴士直達香港口岸僅需58元，請各位旅客不要相信非法拉客人員。成人票。成人票，成人票。食。單層有冇位？好啦，翻屋企啦。咁我呢條片咧就到呢頭啦，下片再見，拜拜。